年份比數7嘅人咧，喺呢個月咧，你事業層面上面啦，你會感到有啲卡關啦，即係或者叫做難以推進嘅情況嘅，有啲嘢好似阻擋住你。咁所以，我覺得呢個月份裏邊最好就係閉門造車。咁咩叫閉門造車咧？就係匿埋自己，咁跟住之後鑽研一啲嘢啊，即係或者叫做係好好去學習一啲嘢，咁就係會係最好嘅一個方法啦。你會覺得咧呢個月份係比較卡住嘅，明明知道點做，但係又做唔到嗰啲咁嘅 feel 咧。咁所以咧，我會覺得係會比較壓力大啲，唔好強出頭啊！明知道有啲嘢咧都唔係個成功率咁高嘅，咁可能我哋咪不如等下個月咯，係咪？咁同埋如果呢個月份裏邊同拍檔啊，即係生意伙伴啊，即係有少少分歧，大家要理清一啲叫關係啦，即係大家傾好啲，因為就真係變咗分道揚鑣噶啦。財運方面咧就好多阻障啦，現金流動係偏慢啦，同埋就可能係會有啲款項啊遲到帳啊，咁所以無論係投資啦、借貸啊各樣嘢嗰啲咧係好唔順利嘅。咁所以我會建議你咧借錢去做某啲東西嘅話，就唔好借得太多，還到先好借。咁同埋仲有就係任何文件啊、做 application 嗰啲咧就準備好晒先，有機會係會引起一啲叫糾紛啦，甚至乎係法律問題啦、惹上官非啦。咁亦都唔適宜衝動投入呢個新項目啦，會有較大嘅金額支出啦，所以三思而後行嘅。健康喺呢個月份裏邊要特別留意嘅重點之一。咁首先就精神壓力大啊、情緒鬱悶啊、腰酸背痛啦，就係肌肉咧係比較差啲嘅，睡眠質素亦都係有所下降啦，多夢啦，你會覺得咧點樣休息都係唔夠嘅。仲有就係消化系統同埋泌尿系統相關，係會被放大㗎。如果有問題嘅話，都係要睇醫生啦。如果你話肌肉酸痛可以點樣去應咧？你做運動完之後嗰種肌肉酸痛去應咗佢，咪仲好咯。嗱，感情方面就呢個月份裏邊係爛桃花比較多，地下情啊、唔明朗嘅關係有關啦。咁所以咧，無論單身或者已有伴侶嘅人咧，特別需要控制下自己嘅慾望，咁唔好因為一時衝動啦而傷害到自己啦，連帶亦都傷害到你嘅伴侶嘅。咁如果係有伴侶嘅人咧，就更加要小心，即係咧要同啲異性要保持距離。咁如果唔係就會係鬧大交啊，我哋叫做即係分道揚鑣啦嚇。單身先啦，你會覺得好似咧推進唔到，即係追到某個位，明明本身好順利，跟住然之後咧就好似甚至乎有少少胎死腹中嘅咁嘅感覺，即係好似咧追下，冇下文喎。咁所以咧喺呢個月咧，我又唔會建議你過分地 aggressive，因為有時你知啦，又係龍蝦翻住嘅。